杯入面。幾盒？幾盒？ OK。哎！上嚟啊！做乜嘢？點破嘢？上嚟俾佢上。喂啊！哇！石器時代啦，黐嘅死嘢！喺放嘢？請問咩啊？又見等陣先， ？OK。你係左見破壞，你係認真未玩過電腦嘅 Minecraft？搞錯。佢之前電腦都冇喎。好有道理喎。衰咯。我屋企佢霸咗見到屋二樓，送個2樓俾佢，你係咯，你去上去瞓上去瞓啦你。嗰個石頭嘅佢邊啊？喺度。佢多咗石頭。進入石器時代嘅人兄。 OK。你新手大禮包，廿個紅蘿蔔。黐嗱，送啲牛扒俾你50個。一啲就係爛嘅物體俾線。黐線。你，佢再加一個免費嘅桶。送埋把鉸剪俾你啊！頭位一個木牌。黐線。我知係口渴啊，成日一支礦泉水。最Okay。好啦，去間莊啦，老弟。去耕田啦。OK，俾個任務你，俾個任務你。俾個任務你。順便俾你熟習一下。兄弟係新手村裏面而家。OK，我係嗰啲新手村嘅 NPC。OK，去斬樹啦。斬呢啲叫原木。Oak tree。Oak tree 原木。左見。左見破壞。唔係叫你批皮啊！我將佢轉成正常木頭俾你啦。OK，跟住就還翻個斧頭俾我。 Q 鍵。Q。係。Q Yes。鍵我反而知道。你知道 E 好啦做乜噶嘛去整個合成台。 ？E 鍵。E 鍵打開背囊。然之後撳綠色嘅書。可以。可以。 OK。你應該知道點整噶嘛？佢有本書嘛 ？OK 啦。去整把木劍出嚟啦。木斧頭先，佢要繼續幫我做嘢。佢要繼續幫我做嘢。新手禮包樹枝。OK，你嘅任務嚟啦。啊唔係，任務失敗。我喺度，搵到木棍，然之後木斧啊嘛。係啊。白公之。OK。無醫而施，百工之人。有啊，我抌咗出嚟啦。你咪要跟住去斬樹啦。你放心，我屋企好多樹苗啊。 This is called an oak tree. It can be converted into oak planks, which can be used for crafting tables and crafting basic wooden tools like swords and pickaxes. 佢呢隻遊戲嘅咩啊？聲音導航用咗英文係咪？唔係，佢而家澳洲合理啊。咩話？佢而家澳洲好合理啊。都幾合理。係咯。慢慢學。你俾我做乜嘢？冇咩，幾好啊。唔係，我可以嚟解釋一下呢個木頭做乜事。啊，佢自然生成係咁㗎會。等陣先。
咩啊？佢哋嗰個自然生死，喂，南巴你睇先，喂，what the hell？佢哋嗰個自然生死。 Where is it? What the fuck is this? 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What the fuck is this? What is this? Tell me. 呢個係咩絕頂新城啊？點解下面櫻花木上面係？我知啊，就係嗰啲咩基因培養嗰啲咧，我哋做唔嗰份資料。但係佢上面係櫻花噶。係咯。喂，大佬，你起得咁埋，梗係一齊生啦。咁但係佢兩棵嘅主幹唔會飛埋一齊噶嘛？佢要交稅俾你繳稅。我哋呢邊稅交得超重，只能講。哈哈，醜樣嘅石頭物體就係車站有個瀑布嘅。好痛苦。之後先搞間屋企俾佢咯。佢自己起啦。佢初嚟報道啊嘛。係我知啊，定係你想住酒店啊？唔要，我住你屋企。頂。不過俾佢睇下我哋間酒店先。我哋用咗完全乜嘢都冇用過嘅酒店。但好睇喎。大堂。OK，come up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原本係博物館。飯堂啊！下邊。我呢個就係飯堂。5 star。Gourmet 或者 delicacy 呢兩隻字都可以解極品佳肴㗎。OK。歌文齊佳肴。我哋嚟睇下呢度最平嘅房係點嘅。101號房呢度係最平嘅房，每晚只需要1嚿錢。我想乜都冇。係太空艙。我想講呢個1嚿鐵嘅房係仲貴過呢個。呢個係正常啲嘅房。呢個乜料？呢個係正常啲嘅房。基本配置已經有。跟住唔理啦，直接跳到最貴嗰間，一路上，上到最高嗰層。105同埋106就係最貴嗰兩間。哇！點解對面冇閂門嘅？我懶得閂，有天台俾你，話幾好。OK 落去啦，有水嘅落嚟啦。OK。算。Christmas tree。哇！英文好好啊！黐線 Creeper 衝翻出嚟。黐線邊會啊？冇搞。歡迎嚟到。迷你大宅。My house，我個平間房，呢邊仲未有。真空。香港-101啊。係乜嘢都睇唔到嘅觀光塔。你個渲染要夠大先至乜嘢都睇到。你落去。跟住我哋就嚟睇下呢個仲有咩睇咧？死啦！Yes，仲有間教堂用嚟，唔記得咗用嚟做乜添？算啦，唔理啦。人呢 ？OK。我想問係咪 shift 都可以跑步？係啊。Shift 係踎低啊。好快，人類我哋睇下呢個。control 先係
冇嘢，走啦。睇晒路應該死啦。除非佢想睇埋我度啫。啊係啊，睇埋你嗰度咯，唉啱啦。鴨仔哦你張床呢？行啦，跟佢行啦。你張床呢？等我一陣先，俾我。你咁佢唔係佢想撳個 spawn point 啊。哦，俾佢先。我唔記得咗張床係左定右添。你撳多次咪得咯。係喎，我撳右咯。 Thank you。快啲 ，Let's go。我表示得閒就釣魚，我而家最近迷上咗釣魚呢個活動。你平時已經釣緊噶咯。釣你魚。你平時已經釣緊魚噶咯，上堂。唔係嗰種釣。係咯，你而家上堂仲有冇釣魚啊？好難唔釣啊佢。嗰邊上堂幾開心。冇，但係咧，我係玩緊 online games 嘅釣魚咯。哇操！我操！OK，黐線啊！好多綠。呢度冇乜好介紹啊。俾佢落去地庫，好多水嘅地庫。你哋搞乜呢度？啊！